海十貝知識之網裏邊佢講咩呢？就係話，我引述：意大利的達芬奇不但是畫家，同時也是自然科學家。嗱，呢個用法就又唔同啦，就唔係對望啊，即係唔係兩個人喺一個確定咗嘅時間空間裏邊嘅嘢，而係一個人同時啊，即係話佢既然係咁，亦都係咁。我相信黃毓民議員佢可能就係認為呢一個解法，所以佢用同時咧去代替個喜字。主席，同時同埋喜嘅意義係完全唔同嘅。好簡單，你試諗一諗，若果用喜嘅解釋代入條文，咁樣從第5屆立法會的任期於2012年開始之時實施，對唔住飲啖水。請你清點人數。